早晨啊，弟兄姊妹，你今日有冇歡呼呢？不如我哋一齊歡呼啊！好值得歡呼嘅就係你同我成為咗新造嘅人啊！當然裏邊有好多意思，但係我今日嘅默想就係原來我係新造嘅人，唔係指到我信主嗰一日，而係一直到永遠，我都係新造嘅人。我就好享受今日嘅我呢，唔係琴日噶啦，而家嘅我就係而家最蒙悅納阿爸主最歡喜嘅嗰個。所以呢度新造嘅人俾我一個好好嘅提示，我係新造嘅人，我要活喺現在，而家我就要靠主能夠得生命，而家我就要享受阿爸新鮮嘅愛，所以太寶貴啦！我呢個新造嘅人唔單止係冇罪，而係今日呢一刻，我可以最快樂嘅活喺阿爸同主面前。好耶！所以咧，好想同大家唱一首歌，喺神家詩歌嘅第14冊45，勝過攪擾不安控告，相信大家都好想嘅。呢首歌就係特別講到我哋係新造嘅人，可以勝過一切，飛到主面前，享受而家嘅你。好啊，我哋一齊唱呢一首歌啊！在基督裡，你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今天的你，不是昨天的你。忘記背後，向着標竿直跑，不被昨天一秒前事攪擾，反要利用過去一切經歷，活在現在，靠主作你生命，你在神前已經永遠完全，成為聖潔，雪白毫無瑕疵，何等稱頌，是主的完全人。不要回顧，亦無後顧之憂，不用分析，單單隨從聖靈。主是全知，他知你愛他心，你的心願，他多悅納喜悅，隨從聖靈，平安歡躍前征，飛到主前，勿再是好遲延，飛到主前，專注仰望耶穌，信靠感謝，瞻仰忘記萬事，只見耶穌，與他情愛交流，被他充滿變化。好啊，弟兄姊妹，今日呢，我哋一齊讀係哥林多後書第5章
第17節經文係：若有人在基督裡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大家都知道咧，保羅寫俾哥林多教會嘅信呢，當時教會面對咧係好多爭戰嘅，又有異端，亦都有咧佢哋自己生活中嘅軟弱。保羅喺呢度講，在基督裡都變成新的了。大家要注意呢4個字，在基督裡，可以話係保羅書信裡面呢係最常出現嘅表達嚟㗎。有啲嘅統計咧，就大約有成170多次咧，係提到在基督裡㗎。所以呢個字咧，呢4個字咧就唔係隨便用㗎，而係保羅對基督徒、對信主嘅人呢，一啲好核心、好重要嘅信息表達嚟嘅。我哋信主嘅嗰一刻咧，就已經在基督裡㗎喇。同時，主耶穌亦都進入我哋嘅生命。從嗰一刻，我哋就同主永遠聯合咗啦，係同主同死，同埋同復活。而家嘅每一日咧，就係活出咗我哋新造嘅人嘅新生嘅樣式噶。咁乜嘢叫做在基督裡咧？其實佢嘅核心嘅意思咧，就係即係我哋同主聯合嘅生命。嗱，當我哋信主耶穌嘅時候咧，聖靈就將我哋同主咧連埋咗一齊噶啦。羅馬書嘅第6章話俾我哋知道，我哋受浸歸入基督嘅死，亦都咧係同主一同嘅埋葬，同主一同嘅復活，目的就係有新造嘅人嘅樣式，活出新嘅生活。呢個生活就係同主聯合嘅生活嚟嘅。呢個聯合真係好寶貴，極寶貴。我哋唔單止喺地位上面呢係俾神稱義啊，而喺生活上邊呢都經歷實際嘅改變。我哋唔再靠自己而活噶啦，而係主耶穌基督呢喺我哋裏面活着，所以我哋可以為佢活，向佢活，亦都同佢一齊去面對每一日嘅生活，每一日嘅挑戰。主耶穌成為咗我哋生命嘅中心，我哋喺佢裏面得着力量，得着智慧同埋平安。喺呢度嘅經文呢，講到佢就成咗新造嘅人啦。嗱，留意呢個新字，呢個新呢就唔係修補舊嘅嘢變成新，而係好實在嘅新。就好似你今日着咗一對全新嘅鞋，啱啱買翻嚟嘅，就係咁真實，就係咁新。希臘文嘅原文呢，強調呢一種嘅新呢，就係全新嘅創造 （new creation），係過去從來未有過噶。而呢個新造嘅身份呢，亦都唔係將來嘅盼望，而係而家已經實現咗噶。我哋每一個重新得救嘅弟兄姊妹，都係神親手使我哋成為咗新造嘅人。舊嘅嗰啲生活過去啦，俾罪捆綁嗰啲舊嘅情況過去啦，就連我哋嗰啲舊嘅唔好嘅習慣都已經過去啦。我哋咧有新嘅力量、新嘅生活、新嘅盼望，已經到咗噶啦。就係神喺我哋身上所做嘅大事。當然有啲基督徒咧，雖然咧喺地上地位上佢哋係新造嘅人，可惜嘅係佢哋冇好好充分去經歷咧，就係新造嘅人嘅生活，即係冇過好咧同主聯合嘅生活。佢哋仍然活喺過去嘅陰影裏面咯，可能亦都係活喺以前生活嗰啲罪惡嘅捆綁裏面咯，而最主要咧就係忽略咗同主聯合一齊生活嘅喜樂，冇經歷到。點解會咁樣呢？往往就係因為咧唔夠重視咧同主親近，唔懂得點樣實際咧係同主同活同行。嗱，真係要感謝主啊！主咧喺我哋中間咧開啟咗好多關於親近佢嘅真理。
亦都俾我哋呢一啲好具體嘅途徑，俾我哋每日可以操練啦，同主過聯合嘅生活。我哋有唱詩敬拜，有讀聖經，可以同弟兄姊妹相交聚會。嗱，呢啲呢都係我哋好實際，能夠經歷到新造嘅人嗰種喜樂同埋能力嘅。而呢度嘅聖經，我相信有一句說話大家都好鍾意嘅，就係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呢句話呢真係帶俾我哋極大嘅釋放，因為一切過去嘅失敗，嗰啲罪疚感啊，帶俾我哋嘅傷害啊、軟弱啊，都已經唔能夠再攔阻我哋今日呢一刻經歷主。因為主耶穌喺十字架上呢已經徹底嘅解決咗我哋罪嘅問題，並且賜俾我哋全新嘅人生啊！哈利路亞！所以認識自己嘅新身份呢，真係好重要。嗱，如果你清楚知道自己係新造嘅人呢，我哋就可以活出新嘅樣式，唔再係喺舊嘅生活裏面打滾噶啦。我哋都唔需要再活喺咧不斷重複認罪嗰啲捆綁裏面。只要我哋一次我哋信主悔改，我哋就得救。主已經赦免我哋一生所有嘅罪噶啦，並且咧稱我哋係新造嘅人，仲係主嘅佳偶啊！當試煉嚟到嘅時候，正係主喺度呼叫我哋噶，提醒我哋噶，你係新造嘅人嚟噶，我同你已經聯合咗噶啦，你唔使再好似以前咁樣過嗰啲退縮懼怕嘅生活。主耶穌已經復活咗，我哋係同呢位復活嘅主一齊同活，係咪好寶貴呢？所以我哋呢個新造嘅人真係應該活出新造嘅人嘅樣式嘅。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真係要好好享受咧呢個新造嘅人就係同主聯合嘅呢個身份。我哋真係得到咧好寶貴嘅真理啊！我哋認識到啊，主耶穌係我哋嘅良人，我哋係主嘅佳偶，而且係同佢最相配、最契合嘅伴侶。哇！你知唔知道呢個認識喺全世界裏面好多基督徒竟然係唔知道噶，而我哋經歷到、知道、享受到，哇！係咪好有福呢？真係要感恩啊，要歡呼。呢個聯合嘅關係帶嚟咗極大嘅喜樂同埋能力。弟兄姊妹，讓我哋每一日都深深享受新造嘅人呢個身份。一朝早起身就提醒自己啦，我係新造嘅人，我喺基督裏面噶。又或者喺一日忙碌嘅生活裏面呢，搵一個時刻轉眼望返主啊，同佢同行。晚上嘅時候臨瞓啦，亦都可以回顧一日，感謝主與你同在啊！好啊，弟兄姊妹，我諗我哋都好確實知道我哋係新造嘅人噶啦。主已經為我哋開咗新嘅路，讓我哋咧同佢聯合，活出新嘅樣式，唔再活喺舊嘅光景裏面。我哋要日日享受呢個與主聯合嗰種生命嘅榮耀啊！願主祝福大家。